係咁啊嘛？整埋咁多冒牌嘅寶石，見到呢啲光都令我打冷震。你想留喺呢度留到幾時啊？啊！我就喺呢度嘅咋，唔該你快啲上嚟啊！等咗你好耐啦，桑尼克，識操控卡歐斯能量嘅英雄。唔好意思喎，撞到你呢度層層都係窿添，冇辦法啦，唔知入口喺邊啊！加上我有啲緊要事趕住要做啊！你又唔使咁介意嘅，桑尼克轉子炮嘅威力果然同數據相同，我都嚇咗一跳。不過照數據顯示，應該停喺呢層，既然仲有餘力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啲朋友等住我哋翻去嘅，唔該你交翻佢哋出嚟啊！你一場嚟到咪講埋呢啲掃興說話啦，起碼都俾我見識下你嘅力量係咪咁犀利先啦。你真係好中意研究數據嘅，數據嘢靠唔住嘅。咁即係你肯切磋啦，係咪啊？你唔使擔心，你啲朋友冇事嘅。帕利斯，哥斯望，咪亂嚟啊！咪破壞呢個保護囊啊！佢哋冇咗保護就會喳一聲化成一陣煙噶啦。唔照我指示做會有咩後果？你知噶啦，係咪？哥斯望塊面點解會腫咗？佢塊面？你對克里斯做過咩嚟？對付咁頑劣嘅野獸，當然要體罰啦。點啊，索尼克？佢哋係我得意傑作，金同埋銀，金係代表力量，而銀就係代表速度。我要你喺度同佢哋戰鬥。如果你嘅實力真係咁犀利嘅，呢一戰就會好精彩。係咁我就如你所願啦！咁樣嚟，滿意未？到此為止啦，唔好再同佢癲啦，索尼克。哎呀，搞到我哋部機散晒添，最後呢部嘢都冇辦法再用啦。唔好意思，我計算空間轉移嘅力度犯咗少少錯誤。好啦，時間冇多啦，我哋要喺度做翻啲嘢至得啦。索尼克，好心你又咪令我咁失望啦。連你呢個大英雄都俾憤怒蒙蔽嘅話，點算啊？就當我乜都睇唔到啊！趁沙塵滾滾嗰陣，你消失啦，知嘛？你兩個朋友嘅事又唔使擔心，我為人厚道，一定會幫你手嘅。啊！